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仲記唔記得我係邊個呢？我係 Anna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同大家更新下近況先啦。咁話近排我都 Year 3啦，都開咗呢個 channel 差唔多2年。我出片呢就唔多，不過大家都好俾面咁睇晒嘅，希望啦。咁我呢2年呢，我覺得我自己都過得幾好嘅，讀緊自己中意讀嘅科啦，又都要自己知道自己做緊啲咩。不過如果我可以再揾多啲錢呢，咁我一定會更加開心咯。今次係我第一次拍 vlog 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，定係大家都係中意睇啲資訊性嘅影片多啲呢？但你要我再講阿蘇呢，其實我真係冇嘢可以補充㗎啦。同埋我已經過咗2年，我已經斷咗片咁滯啦，對阿蘇已經就嚟。所以你可以話今次 vlog 都係試水溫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呢，咁我就拍多啲。反而慢慢我就當記錄下我嘅 U Life 啦。畢竟返學已經算係我生活入面最有趣嘅地方嚟㗎啦，已經係。可能你聽到我咁講會有啲詫異，不過呢個係真嘅。要買呢一張嘅，但係咧要買2張，因為我大佬話要買2張，咁我哋就買2張啦。趁我紮緊繩，今日繼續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其實我過去都有諗過拍 vlog 嘅，但係對於我個連自拍都唔多影嘅人呢，我真係唔係好慣攞住個 cam 對住自己，仲要拍 vlog 呢，你要攞住個腳架嘅喎。不過拍完今條呢都好少少嘅，我其實都冇乜嘢嘅，最多都係行過1-2個人望住你部電話啫。咁我之後可能都會嘗試多一下啦。同埋我覺得剪片對佢嚟講係幾解壓下嘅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剪片俾大家睇。我嘅近況呢就講完啦，唔知大家過成點呢？尤其是啱啱開始睇我 channel 嘅觀眾啦，大家應該都要入 U 嘅都入生晒啦。咁唔知我啲片有冇幫到你哋呢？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大家最近過成點啦。跟住我就要 call 車，啱了，我一定要 call 車爆考，好撚速㗎。我今日嘅 OOTD 係走爛方程，係嗰條，好重。OK，終於翻到嚟，依家要砌咗張凳佢，唔係台佢，然後換咗呢嚿嘢佢。走啊！自己台嚟食飯。有2張呢個仲有。
得買多兩張可以。我應該唔用嗰張， OK。用呢兩張。咁抌本？呢兩張加埋5嚿水啊！你知啊？一張200幾㗎嘛？呢個係腳嚟嘅。腳嚟嘅。哦。加入去喎。個徒手可唔可以砌到呢張嘢？佢冇喎，佢又唔似個螺絲批喎。我覺得可以啊。係咪應該可以徒手砌？我覺得可以。來吧來吧。我驚你要啲工具嘅。哦咁，哦，呢度轉入去，嗰個轉入嚟。係啊。咁咪就咁懟入去啦。佢話要拍光嘅嘢咧，就劈咁樣，係要個邊邊長嘅嘢。跟住我嗰日有咗4隻腳，仲有4隻腳。我兩張。呢張我都有啲易砌過咁嘅嘛。你懟落去跟住就真係。買咗兩個 cushion 嘅俾你，一個係呢個喺屋企攞嘅，就可以轉入去。我一張台夠咯。Said they hit the rim, changed up my number and took out the SIM. I'm on my hustle, I'm back in the gym. I can be humble or I could go in. I go for the win. We got it next. 係咪 connect 唔到啊，老友？我驚啊！你快啲叫佢 update 啊！好撚驚。佢係藍牙定咩啊？藍牙。我試下我其他手機。我好害怕。其實如果係咁嘅話，我試下呢個。不過其實佢而家 visual 係有效果嘅。Sound 下爆。咁煩。溫馨嘅小角落。Mode of instruction will be in. 有啲有成車 cushion。差唔多了。係咯。咁我同大家講下呢個 project 做緊啲咩啦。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學校同出面機構合作嘅，主題係 creative thinking。我哋用一啲 artistic 嘅方法去刺激成日嘅 creative thinking 啦。我哋組係用一個 cam 啦去捕捉小朋友去玩玩具呢個過程咧，就會創造唔同嘅圖像同埋音樂咧，就從而打算刺激佢嘅 creative thinking。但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初步嘅 prototype 嚟嘅啫。係啦，佢都玩咗幾耐。之前去收工，有啲攰，好攰嘅。嬲啊！過嚟玩下喎，你除鞋過嚟坐下。嗱，呢度有兩 cushion 嚟，可以坐低先。你知？你搶針你知？你就會翻俾呢個左頭呢個係呢個星星呢個係有幾個？1、2、3、4隻手。耶！好，咁跟住啲小朋友咧，全部都係飲檸檬茶、飲茶啦。真係，我哋咧係飲酷咯。我哋大學生係要飲翻啲小朋友嘅。寫咗落啲酷筍度。真係啊！大個酷筍唔緊要啊。我哋大學生係飲酷嘅，呢個就係咁大對比咯。我哋到時咧個展就會喺 CVA， 即係傳理視覺藝術樓呢個 gallery 度嘅，喺2樓啦。不過我哋就咁樣就係我哋個 film Rainbow Painting 2.0。
佢入面咧地下咧就係、另外一個 exhibition 嚟嘅。我哋嗰個咧就喺樓上，到時大家去呢度上樓梯嘅上去就見到，或者直接去一樓都得。啲靚仔終於走晒，我哋去探戲。